Hello，大家好。S 一第六場我睇到係8號咧靚過7號咁我推薦俾你哋啊，睇下你有冇心水連彩赤旗整個碗膽俾你哋8號如果你睇到我片嘅咁樣咧你就參考下啦。我哋群組咧我都叫佢哋買8號，即係8號 Win 咁樣咧你哋參考啦。都算係幾叻㗎啦。呢啲外國馬咧，翻嚟叫做已經交咗2 Win。講下呢場。哪怕即使真係南關東競馬組合啦，成日講嘅比較高級數嘅地方賽事，其實你要銜接翻去中央都唔容易。希望精神啦，拜拜。